我哋今次就嚟到係 Scarborough Miniko 夾 Silver Star 嘅樂心餐廳，佢門口好似加多咗個名叫做九里香音樂餐吧。一入去已經有棵聖誕樹啦。餐廳嘅裝修係比較時尚，酒吧咁嘅格局。不過其實佢晏晝都係食茶餐廳嘅嘢，同埋夜晚係食和菜嘅。我哋今次就係嚟試佢嘅午餐同埋下午茶餐。佢哋嘅午餐其實係至到5點嘅，所以如果你2點後嚟就可以試佢嘅午餐同埋下午茶餐啦。我哋就試咗佢午餐7個9毫9嘅海南雞飯，另外就叫咗個9個9毫9嘅雞片炒河係跟熱飲嘅。下午茶餐我哋就叫咗一個豬扒牛角包同埋一個雞扒牛角包，都係跟熱飲嘅。其實呢啲價錢都真係抵食過 food court 喎。另外佢仲有啲會員福利同埋特惠餐品，睇落都幾抵食嘅。呢個就係午餐嘅雞片炒河，跟熱飲嘅，我哋就叫咗杯熱奶茶。杯奶茶都夠熱同埋係港式嘅。個雞片炒河都係新鮮炒起熱辣辣，味道就有啲似乾炒牛河。啲雞肉都 OK， 唔會好柴嘅。芽菜都新鮮爽口。呢個就係午餐嘅海南雞飯，有啲酸瓜半碟，同埋有啲薑蓉同埋醋點個雞嘅。咁佢嘅雞肉雖然冇走地雞咁新鮮，但係佢都係雞髀肉嚟嘅，所以啲肉都嫩嘅。同埋以7個9毫9呢個價錢真係冇得輸啊！呢個就係下午茶餐嘅雞扒牛角包，佢都係連一杯熱飲嘅。呢個就係下午茶餐嘅豬扒牛角包，都係包一杯熱飲。切開個豬扒牛角包睇下先，佢塊豬扒上面係有啲青瓜、番茄同埋酸蘿蔔，再加啲沙律醬喺面嘅，咁食起上嚟就唔會好乾啦。塊豬扒嘅 size 都 OK 啦，薄薄地炸得都幾脆，又唔會有層好厚嘅炸粉。跟住就睇下呢個雞扒牛角包，我覺得呢個雞扒反而抵食啲，因為佢價錢係平1蚊，但係嗰塊雞扒都好厚喎，同埋個雞都炸得幾香脆。如果鍾意食炸雞嘅朋友應該會鍾意食呢一個包啦。個牛角包都係烘過，所以都係脆身嘅。佢哋有個大型光幕同埋一個表演台，因為佢哋逢星期6晚都會有樂隊或者歌手表演嘅。佢哋仲有間 VIP 房，如果你有1圍台又想要啲私人空間嘅話，就可以 book 呢間房啦。